咁多位朋友明唔明白頭先個表演示範咗啲乜嘢啦？而家就解話啦。呢個係個音節，咩意思咧？即係歡歡啊，叫啲手下一齊出馬。呢個字字係一個雀仔嘅羽毛掹咗落嚟，插喺個頭上邊，兩支羽毛。三，原來係一個伏斑嚟㗎，喺面上面畫三紋，右邊畫個3條花紋。4，有一個伏斑嘅一個手勢動作。5，原來呢一個咧係一個伏斑嘅領隊嚟㗎，佢後邊仲有好多士兵跟住佢慢慢全部一齊走打上嚟，越嚟越多。6係一支風，揸住一支風。7係拎住一支箭嘅手勢嚟㗎。相信大家都估到啦，兩把槍。9其實呢個反槍飛關嗰個手勢嚟嘅。10手槍就變嗰個瞄準器。跟住再翻嚟1支槍發射嘅子彈又好，一支箭射出嚟個箭都好，總之一支接一支連續咁樣射出嚟。即係代表有好多支箭啊、子彈啊咁樣發射出嚟。最後原來係一支旗，1再加5就形成一支旗。好啦，咁而家再示範一次啦喎，大家喎，一隻手指咩嚟㗎啦？2又咩嚟㗎啦？3係咩嚟㗎啦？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明唔明啊？如果唔明咧，我繼續解啦。明嘅咧，我唔解解㗎啦；唔明嘅咧，我解解。好啊，不如試下講一講呢個音樂。哇！死啦，夠鐘啦！揾隻手指一開睇電視，咦？點解冇畫面嘅？又話啲電視天線先又唔見嘅。哎呀，原來其他插到喎。插咗之後，咦？點解畫面有咁多雪花嘅？得喎，打下佢先，都係得嘅，激死啊！打個電話揾人修理。哇！乜電話裏邊有咁粗魯嘅？收住先，望一望，試下扭一扭。哇！點解突然間咁大聲？非常之刺耳啊！真係莫名其妙，搞乜鬼呢個電視機？唉，算啦，掹到佢插晒，唔好理佢住。點算咧？好，下一個環節。橫嗰邊，哎呀，夠鐘添。睇下先，要打扮下先。眼影一隻手指，兩隻手指夾眼眉，3隻手指整翻啲頭髮啲夾梳得靚地，4隻手指、5隻手指搽翻啲粉底。
好似有粒新須喎，短鑽啦，6，搽翻啲香體露先。好啦，繼續7，搽翻啲唇膏先，靚咗好多喎。跟住望一望，啲頭髮唔整齊嘅，激死！8，揾個吹風筒吹靚地。好似有啲口氣喎，好得體喎，噴一噴先9，哇咁多，夠晒香，望一望耳仔生到啲嘢啫，揾啲耳環，哇10字經營嘅耳環，唔錯啊，夠晒靚啦，打扮完畢，望下個表夠鐘。